今係9月17號，2025年，我哋嚟到越南嘅呢一個海邊城市，非常之靚嘅喎，呢度即係叫會安啦，佢叫做安寧。咁呢度城市咧，你睇見咧所有嘅嘢，哇！成個夏威夷嘅風情啊，好靚。係。你嚟到啲海浪同埋佢啲沙非常之幼細，我同埋家人一齊嚟到欣賞。呢個係我兩個乖孫乖女，係袁生、係袁太，同埋我呢個乖女豬、妹妹豬。係啦，我哋呢個咧就係呢個環境幾靚，一望無際嘅一個沙灘，同埋佢沙幼，同埋好玩。大家去睇見會安嘅景色。我哋過幾日就要翻去㗎，不過會翻香港先。呢度好有中國嘅色彩嘅。我哋睇下呢度有間屋咧，就係一間廟宇啊，喺海邊就有間廟宇屋。喺呢個沙灘上面有一間好靚嘅。一間好似祖屋咁，呢個就叫會安啦，叫 High End。呢度嘅沙灘好靚，沙幼，同埋好乾淨企理，人又少。原來佢話呢沙灘好多㗎，我哋亦都嚟到呢度參觀一間古宅，幾度桑莊專福地，頻翻捲土定神機。呢度一間嘅古宅喺度，上邊係寫越南嘅文字，下邊就係中文嘅文字。呢個就叫會安啦。今係9月17號，2025年，我哋嚟到越南嘅呢一個海邊城市，非常之靚嘅喎，呢度即係叫會安啦，佢叫做安寧。咁呢度城市咧，你睇見咧所有嘅嘢，哇！成個夏威夷嘅風情啊，好靚。